點踢俾你啊？咩事右邊啊？浩庭左邊，都係成對前，喺左閘，右閘。喺嗰左邊跟住。我發覺其實我真係幾如果你攞嗰啲嚟俾唔好俾，即係好似阿陳顯嚟講嚟都廢嘅，報名唔嚟咁點？你唔好話買一件波衫翻屋企洗爛咗。喂，咁事實上係啊嘛。咁你唔好話買一件波衫。開波啦，唔好講啦。真係係喎。嗱，你影住佢，你影下佢嘅樣。用緊啦，呢條友真係。阿生，你睇真係有幾個真係唔繼續講啊！偉哥又唔係成日嚟啦，係。你話係咪着數啊？係。咁不如 cut 佢一半啦，唔好叫佢唔好俾全費。唔係咁，點解？專心比賽。一睇就知你上唔得油嘅。陣間輸埋添。咩？我哋不嬲興嘅，一開波唔夠分都俾人入波啦。呢個係我哋嘅潮流，我哋嘅特色。香城中學嘅招牌場。喂，齊，你上咗去後邊唔夠人㗎。唔緊要啊，七人足球根本就係等反擊嘅遊戲。嗱，啲人左閘踢佢右。係咯，唔知你做乜嘢？喂，cut片嗰啲 cut 埋我哋呢句啦，離曬大譜。射啊！過嚟打陳家軒踢咩位啊你？陳軒真係。唉，佢話要佢踢左閘。陳軒，你唔係右邊嘅咩？你講錯咗。唔係啊，我諗住問下佢串下你。好認真嗰啲啊！哇！喂，翻去！喂，邊人冷靜啲？喂，齊上！穩定咯，我哋嘅中堅就係咁啦。有咩信心？你之前先鬧完佢冇信心。唔好講呢啲啊！哇！湊婷，你準備好啲，起動快啲。你睇下你右邊嘅隊長。你又真係冇。右翼右閘啦！陳家軒，好完成嘅私事，唔喐嘅。俾咗先啦！好，陳家軒唔關你事呢球。我哋好公平㗎，你個閘係越踢越前。喂，大佬啊！喂，我又唔落咩？哎呀，可能我因為接呢下波條韌帶又斷嘅。係啊，唉，叫領隊 cam 翻。喂，個波都未到，個波都未到，點頂啊？咩事？哎呀！喂，唔好講笑啊！認真啲啊！咁係啊嘛，記住先4分鐘。咁要係，但係你啲賽後喂，左閘！唉，咁心急嘅踢到。隊長連緊成日攞嘅。喂，兩個出聲啊！邊個要？
收齊。其實佢唔需要下下一開波就抌到咁前啦。係啊，加開下俾兩邊左右閘都好啊。啱啱嗰球爭啲有輸。開短啊，洪嘉娜。我今日試下開兩邊啦。開短喎。你試下開俾兩邊左右閘啊嘛。潘榮想要波啊！我係你咧，就入埋個籠入邊引人哋啲球員入去。射鳩我，射鳩我。呢個而家我呢台射人哋個人牆打翻過嚟。個球佢好有湯湯嘅味道。有力。人哋射波過去，跟住湯湯個頭頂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唔怕死啊！夠膽你就射埋。佢真係唔驚你咁射，我咁頂啊！真係唔驚個教啦。佢唔驚骨折啊！啱啱呢條片成日淨係聽我哋講。睇開好啲啊！嚟警告你，我個球俾你斬啊！嗰隻成邊啊？我哋嘅領隊。中場嘅。黐線咩事走埋啲位，你都冇得比。啲人都少。咁樣得唔得㗎？得㗎。好波邊啊！哇！不足街目標。喂，6分鐘啊！睇佢條片錄咗幾耐？6分鐘。慢啲啦。嗰啲特寫啊！快啲，你上快啲啊！俾齊。喂，拉空啦！劉浩爭啲你逼咗人啊！上快啲喎！揾人波！揾人波啊！而家影曬籌定啲醜態，點解得咩？得咩？呢個角度，呢個角度，就射過去啊！嘣！邊個依射？我覺得我差時都最多俾個波對。依家都係喂，即係呢個係人生嘅實踐。對獎，可以。喂，查我提你，啊唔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查希做乜嘢？冇啲衝過去。咩構造？咩思想？咩落地方？好波一射！哇！哇！隊長好勁啊 ！keep 住。入咗仲得意。係啊，入咗仲得了嘅屌！如果佢次而家呢排咧整片啲咧，下下都 top one， 下下都 top pay 喎。哇！你睇咩？YouTube 嗰段片叫咩？咩自殺式快放？
式箭嘴向上。喂，咩事？喂，聽唔到啊你！一個去得啦。你想幾時換人啊？開埋偉哥招備。你想幾時換啊？依家幾分鐘？慢慢10分鐘啊佢哋而家啱啱先踢得有冇興起。氣？唔會咯，Peter 已經有。Peter 都哇！喂，斬定射？呢啲咧，呢啲先好啊！呢啲嗱，望就望射，當射唔入嗰陣，其實就係哦，咁啊阿伯都鬧你。幾多分鐘半場？係咯，你睇下人哋都唔係真係踢得唔差。人哋請外援嘛。我覺得咁。喂，快啲啊！反擊啊！俾啊喂！俾落去先。左邊啊！啊，應該俾啊呢球。手停！喂，你嘅自己去。喺前面逼啊！仔，你將呢個俾佢啦。成龍可以行前啲咯。喂，成龍，喂，咩事？同我俾人㗎。我哋波。好停。繼續啊！成龍。個中間啦，翻。喂，咩事？27啊！咩事？1十27。喂，鬼道，俾咗先啊！鬼道啊！好耐冇踢波，反正你哋都話唔介意。唔好去啦，咩事？屌你啊！咁啊，我咩事要行得？係咯，俾人哋打。等佢嗌攰先換咧。係咯，不過唔會攰嘅喎，點咁係鐵人嚟㗎嘛。佢而家呢啲已經係步，佢而家呢啲係已經進入緊個步位嘅，步緊法。已經過咗一半啦，上半場。反而第一個響擊我哋，如果由呢度踢到嗰度，呢度踢到呢度踢翻嚟。積極啊！之前嗰兩場都成。換唔換啊？可以換㗎咯喎。過咗一半啦。換邊個好？我覺得換邊個好？我覺得個個都差唔多。係，暫時都冇問。咁咪由佢咯。你唔係想踢下嘅咩？咁咪下半場踢晒佢咯。偉哥換唔換成龍咯？成龍都冇踢過咁滯。唔係佢上兩場有踢啊。咁唔係咁計噶嘛？屌，咁你啲嗰啲自己唔報名嘅。換官力成啦！呢個人場咁近嘅，你知啊？唔係成龍前兩場踢得差啊嘛。咪一場半場換兩次啊？係啊。喂，咁你換完隻就唔該入啦。換下啦，踢下啦。係咯。嚟到又唔踢，真係冇癮。下球哇！誒，你換炒皮啦。換炒皮。係有咩所謂？
玩啫嘛。換球你落換一個啊，我唔換。我下半場踢晒。你換一次換。咪係咯。換埋啦，劉浩。咁我換邊個？陳軒啦。你打一陣半場換翻佢入去先咪得咯。你真係發緊夢。啲人話10分鐘嚟，我係驚。佢都冇乜點踢，即係喺後面個波都唔過你。中堅就唔好換啦，第一換咗就好亂㗎啦。啲人佢話佢打唔晒全場啊，但係佢話。喂喺中間攞波啊喂！話中場冇晒人嘅點解？唉，球成落去攞得，落去攞得。自己帶。落一場。話中場咧。開成好波。喂，咩事？右邊啊！後邊先啊！咩事？唉，有幾難啊！做，對面！站住！係你嘅錯啊！喂，後邊走咗啊！喂，16個喎，仲唔滿？翻嚟小威。哇！打你！結束。喂！你講翻自己踢咩位喎？喂，睇翻自己個啊！喂，我冇波啊！個波人哋㗎？我哋個波。哦。觀察，決定快啲啊！我知啊，咁你抌落空勢幾耐？我睇好快，好快。喂，唔好俾佢射啊！喂，有邊人幫你啊？成龍，喂，停緊晒嘅。喂，人咧？邊個嚟啊？邊啊？喂，轉邊啊？邊啊？哇！射啊！搶試下。喂，齊，好波，射啊！
我食咯，不過扭河嗰個仔。喂，查希，唔好飆咁多。同你講有冇用佢踢緊？ 21號啊，大佬。誒21號嗰個比較雜，都要睇㗎，都要睇。但係柴軒可以追翻我甩咗你話，佢2000應該係咁啦。呢啲一般時嗰球唔介意入咗球。唔知喎。收咩啊？收球。佢 handball 咩？我見唔到 handball 啊。有啊有啊，而家會 handball 嘅。你信我啦！我信你乜嘢啊？你留晒。OK。喂，冷靜。 唔使急嘅，喂鬼啊！決定快啲！喂夾佢啊！齊軒後面，齊軒，喂屌！齊軒，喂，左閘位空晒。喂回翻左邊 lap 佢 lap 佢。好嘅，啊！ 有幾耐啊？最耐5分鐘。5分鐘。睇住柴軒啲啦。喂，柴軒唔得換人，可以換多次啊！5分鐘啊！5分鐘唔係啊，睇你啊，你有冇力啊？你好似冇晒力啊！喂，齊軒褪後啊！又係咁。食身位邊啊？身位，好嘅邊啊？喂，揾人幫，齊軒，邊啊？快俾，決定快啲！放埋佢。哎呀哎呀哎呀！俾我，俾我，邊啊？中間。喂，劉浩行前啲。唔好扭咁多邊啊！咩事？你想換邊個？咩事入去啊？球仔換人。咩事入去啊？你講啊！你講。換入嗰個唔掉得波啊！哦，好。偉哥定啦。不嬲啊！喂，偉哥。哦。咩事？喂，偉哥，你掟死有咩事啊？黐住佢！你同柴軒調一調啊！遠處，屌力都冇。但係同埋咧，就算我哋想逼佢中間咧，我覺得都要有效率，即係好似我頭先咁亂衝一定，我哋要喺呢段長諗一諗佢有少少策略性嘅逼，有冇諗法？揾啲佢負責聽住嗰人打，負責你而家冇咗空間啊嘛，你俾咯，即係係啊，中間冇可以食。之前3-3人係冇時間結咗，我可以逼得好。而家你中間上咗佢啦，兩隻食咁樣食。哇！劉浩交助攻啊，劉浩。1分鐘到咯。我嚟啊！我嚟啊！我嚟啊！快嚟！
咩事？你落埋去守埋先啦，就係完啦。